大家好，我係 Ben Wong，歡迎大家嚟到呢個 CTU CS 簡介會 V1 2025年5月17號嘅版本。係啦，咁點解我要創立呢個咁嘅視頻嘅系列呢？咁其實因為咧，我就發覺我哋嘅學校咧個 CS 咧，其實係缺乏咧相關嘅講解會嘅。係啦，咁因此咧就建立咗呢個嘅呢度重複咗啊，因此咧就建立咗呢個 CTU/CS 嘅簡介會嘅系列啦。咁咧就希望咧就幫助到咧 CTU/CS 嘅學生咧更加清楚咧自己咧應該喺呢個嘅 CS 嘅呢個咁嘅道路上咧應該點樣做啦。係啦，咁咧我呢個視頻咧咁基本上咧就會拆開咧應該3個嘅唔同嘅短片嘅。咁因為咧就係方便我咧往後咧就唔使重新再錄多一次個視頻啦，可能咧就更新某一部分嘅視頻咁就算啦。係啦，咁第一部分啦，咁當然就係呢個背景介紹啦。咁介紹已經介紹完畢㗎啦。咁跟住啦，我今集咧就其實咧主要會講咧要買啲咩嘅平板同埋呢個嘅筆記簿電腦嘅。係啦，咁呢度咧咁其實咧都同我嗰個CTU 嗰個新生存手冊咧入邊咧都差唔多噶啦，但係咧就係有少少嘅改動嘅。係啦，咁咧呢啲都係照舊噶啦。咁咧就係你可以咧去 Google 啦，就揾翻啦 CTU 學生電腦嘅優惠啦，部分機型有優惠啦。Apple 咧就一直都有呢個教育版嘅優惠啦。係啦，你可能咧就會覺得咧呢度入邊嘅配置咧有少少高啦，但係我個考量咧係希望呢個設備咧喺未來5年咧都可以運行流暢嘅。係啦，咁平板咧就非必要啦，但係建議嘅。係啦，點解咧？因為咧你做一啲可能數學嘅一啲問題啊，又或者係一啲嘅平時上堂啊，你都可能咧係需要咧係寫字即係落個 note 即係寫字落嗰個平板嗰度嘅。係啦，咁所以咧就都建議你買啦，係啦，即係如果唔係去到即係好窮嘅地步咧，都係建議買啦，係啦，咁因為咧真係有用嘅。係啦，咁你尤其係 Year One 同埋 Year Two 咧，可能就會用得多啲啦，係啦。咁 Year Three、Year Four 咧就唔太清楚啦，咁因為咧我啱啱先 Year Two 嘅啫。係啦，咁咧就同埋啱啱先完咗呢個 Year Two 啊，係啦。咁所以咧就我嘅建議就係去到呢度啦，係啦。咁咧就建議啦，咁都係呢個處理器咧就 A12以上啦，呢個8加 Gen 1就以上啦，天璣就9300以上啦，係啦。咁內存咧就8GB 啦，呢個儲存空間咧就256GB 啦，係啦。呢啲咧就唔好慳啦，咁因為我覺得咧你如果低過呢個咁嘅水平咧，又可能會甩㗎啦。係啦，咁咧就有 Android 啦同埋蘋果嘅。咁 Android 嘅個優點咧就係平啦，係啦，好明顯平過蘋果嘅。但係缺點咧就係咧你可以記 Notes 嗰啲軟件咧可能就好少啦。而且咧佢嗰個筆咧應該係話個硬件啦，應該係軟硬件方面啦，係啦，都優化得唔係幾好嘅。咁咧你就應該去現場咧再試一試啦。咁我推介嘅嗰個產品咧就係個牌子咧就係得小米同埋三星嘅啫，係啦。咁你其他咧就自己去揾啦。係啦，咁跟住啦就蘋果咧，咁咧佢個優點啦，咁當然啦，佢記 Notes 嘅嗰個軟件咧就優化得非常之好嘅，係啦，包括埋佢嗰支筆啦、硬件啦，係啦，係啦，我成程咧都會修修補補啊，因為咧我需要透過呢個講嘅形式，我先知道嗰個缺陷喺邊度啊，係啦，咁咧就你其實你都可以去現場試下嘅。咁唯一佢一個比較出名嘅咧就係叫 GoodNotes 啦，同埋嗰個GoodNotes 係最出名㗎啦，係啦。咁佢個缺點咧都好明顯嘅，就係貴啦。OK， 係啦，你同樣嘅價錢咧，咁其實咧喺小米嗰邊咧可以買到一個我諗256G 嘅嗰啲咁嘅平板咧，即係差唔多㗎啦，係啦。個儲存空間方面咧，佢係比較貴嘅，同埋成部機嗰個係比較貴嘅，係啦。咁咧佢特色咧就最主要都係寫字啦，咁記得就買 pencil 啦。咁打字咧就唔係好建議啦，咁因為咧你已經有電腦㗎啦，係啦。咁如果你需要呢個打字嘅功能咧，就記得買翻個 keyboard 啦。OK， 係啦，咁咧就電腦啦，呢個筆記簿電腦啦，係啦，咁咧就係必須嘅，係啦。咁因為作為一個 CS 嘅學生咧，有部呢個筆記簿嘅呢個電腦咧係非常必要嘅。OK， 係啦，你就算我當你即係你可能
開學可能頭嗰兩個星期唔使用啦，但係你去到後面咧，你發覺咧你冇個筆記簿電腦咧，你好多嘢都做唔到啊！你可以話連功課都做唔到，連學習都學唔到。係啦，咁所以咧我都係呢度重新再聲明咗一下啦，就再聲明咗一下啦。呢個筆記簿電腦咧係一定要買 ，OK 係一定要買。係啦，咁至於你買咩生態咧，我等陣咧就會再講啦。係啦，咁呢個建議咧都係2024年啦8月份咧嘅建議，因為我都唔得閒去理啦，我買完一部咧咁就算㗎啦。係啦，咁處理器咧咁咧就Apple 咧就建議呢個 M1 晶片以上啦，係啦 M1 晶片我覺得已經足夠㗎啦，係啦。跟住 Windows 啦，咁呢度 Intel 咧就有少少問題嘅，呢個唔知13定係第14代咧，佢咧就有少少品質嘅問題，咁呢個受影響嘅名單咧就係呢一度咁多啦 ，OK。嗱，咁呢一堆咁嘅處理器咧就唔建議買啦 ，OK。咁跟住啦，我就建議你咧就買翻呢個 Ultra 系列嘅 ，OK。咁 AMD 咧就係 Ryzen 7嘅5系列以上啦。係啦，咁呢個內存方面咧有好多人就喺度問啦，究竟我要買16G 啊定係32G 咧？係啦，我嘅建議咧最好咧都係用翻32G㗎。係啦，點解咧？咁因為咧你有陣時咧即係好似我而家呢個電腦咁樣，係啦。我雖然我都勉勉強強咧都用到嘅，但係咧你一發覺咧嗰個即係你嗰啲 coding，即係你嗰啲代碼嘅嗰啲file 咧係啦太多嘅時候咧係啦，你個電腦咧就顯得咧就十分吃力啦。咁所以咧我最好咧就建議咧你就係用翻呢個32GB 嘅呢個咁嘅電腦啦。咁因為咧你未來咧可能開幾個軟件咧個 RAM 咧都已經差唔多爆晒啦。咁個儲存空間咧，咁最好咧就梗係2TB 以上啦，係啦。咁1TB 都 OK 嘅，係啦。咁咧就500G 咧就唔好啦，即係好似我而家咁樣，係啦。我而家咧要猛咁樣鏟文件鏟到好鬼煩嘅，係啦。所以咧都係建議咧都係用翻1TB 或者2TB 以上啦。係啦，跟住咧就續航時間咧就非常重要嘅，係啦。你自己咧可以上網去揾咧呢部電腦究竟頂唔頂得住咧8至9個鐘以上嘅，係啦。咁因為咧有陣時咧你可能要連續上6個鐘啦，係啦。你要知道啦，佢嗰個續航時間咧係理論上嘅啫，係啊。你實際嘅嗰個操作嘅環境可能咧更加嘥電嘅。咁所以咧就建議你咧嗰個筆記簿電腦咧起碼都有8、9個鐘啦。咁因為你有可能連續上6個鐘啦，咁更加唔好彩嘅就係咧你可能你呢6個鐘咧都冇辦法叉電啦。係啦，咁你如果你帶過一個咧專門玩遊戲嘅嗰啲咁嘅 notebook 咧，我可以話咧你嗰啲電咧差唔過3個鐘㗎，就跟住就玩完㗎啦。係啦，咁電腦咧對我哋 CS 嘅學生嚟講係非常重要嘅，係啦。咁咧你冇咗部電腦，基本上廢咗一隻手咁樣㗎啦。咁所以咧都係建議大家咧就買翻一啲嘅續航能力咧就比較強嘅一啲咁嘅電腦啦。OK。係啦，咁呢邊咧都係照舊啦，都係推介咧就安裝翻呢個360衛士啦，同埋360殺毒嘅。咁呢邊咧就有3個嘅視頻咧可以 prove 到佢咧喺殺毒功能方面咧係有效嘅，係啦。你其實咧你作為一個 CS 嘅學生咧，完全係有能力咧喺度取消晒嗰啲廣告彈出嘅。OK。係啦，唔好再同我喺度講咧360好多廣告啊！人哋唔多廣告點樣賺錢咧？係咪先？一個賺唔到錢嘅一個產品係嘛？佢點樣去持續咁樣去更新去運行咧？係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咧就係你需要咧去理性看待翻啦。係啦，你市面上一啲免費嘅所謂嘅殺毒軟件有冇真係幫你殺到毒咧？係啦，你安裝呢啲咁嘅軟件嘅目的係為咗殺毒 ，OK？ 唔係攞嚟裝飾。係啦，咁所以咧就唔好整一個咁嘅裝飾品咧，就安落你嗰個咁嘅電腦上面啦。係啦，完全咧係冇用嘅。係啦，你如果唔服氣嘅話咧，我都費事咧就同你講啦。OK。係啦，咁呢啲咁嘅問題咧，真係我已經即係我講過好10幾20萬次啦。係啦。咁咧就我發現咧呢個360咧就會騎劫你嗰個嘅瀏覽器嘅主頁嘅嗰個嘅問題嘅。係啦，咁所以咧好簡單嘅啫，你開翻去360安全衛士，打開功能帶傳，打開我的工具，打開呢個嘅主頁防護，跟住咧就喺呢個修改鎖定嘅呢個瀏覽器網頁最嗰個咧，你就取消咗佢。咁跟住咧就唔會騎劫你嗰個瀏覽器嘅嗰個網站啦。
係啦，我發現咧呢個係佢做得唔好嘅地方嘅，佢確實係有啲問題嘅，係啦。但係喺免費嘅軟件嚟講咧，免費嘅殺毒軟件嚟講咧，我覺得咧佢已經係 top one 嘅啦，係啦。即係如果你肯俾錢，你肯課金嘅話，咁當然更加好啦，係啦。呢個360安全衛士咧都有國際版嘅，咁國際版嗰個咧好似有得課金嘅，係啦。係啦，咁咧就同埋嗰個咧好似又冇乜廣告，自動幫你刪咗廣告啦。係啦。咁生態方面咧，係啦，咁咧就呢個 Window 嘅呢個就個優點咧都好咩㗎啦，即係好明顯㗎啦。第一，佢係足夠平啦 ，OK？你相同嘅價錢咧，你喺 Window 咧買到嘅嗰個嘅配置咧，即係嗰個 GPU 啊定係 CPU 咧，都係好過蘋果一截嘅，係啦。跟住咧就係易上手啦，易配置呢個環境啦 ，OK？呢個咧你可能暫時就體會唔到啦，係啦。但係咧當你咧可能要裝一啲嘅唔同嘅嗰啲咁嘅language 嘅時候咧，你要喺度搞嗰啲配置咧，其實都搞到你有少少麻煩嘅，係啦。咁 Window 咧佢其中一個優點咧就係易上手同埋易配置環境啦，你到陣時咧就會體驗到㗎啦。係啦，咁跟住咧第三個優點啦，就係咧大部分嘅軟件咧都能夠咧順利支援嘅。係啦，你相比於呢個蘋果咧，佢有啲嘅咁嘅軟件咧，有可能係唔支援嘅。咁因為咧佢嗰個 CPU 咧太過特別啦，係啦，咁咧就係呢個 M 系列嘅呢個嘅晶片嚟嘅，係啦。你如果係好新嗰啲 M4 啊或者 M3 嗰啲咧，有啲軟件咧佢係唔支援嘅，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地方咧都係你需要考慮嘅地方啦。OK。係啦，咁缺點啦就係咧Window 啦，可能咧就係對於一啲專門玩遊戲嘅一個筆記本咧非常耗電嘅，同埋續航時間咧亦都非常短嘅，係啦，大概2至3個鐘啦。係啦，咁而家嘅發展咧就係呢個 Intel 嘅呢個 Ultra 嘅系列啦，又或者AMD 嘅唔知乜鬼系列啦，我記得都有一個系列嘅。係啦，佢個續航時間咧係其實已經推到去咧6至12個鐘以上啦，係啦，咁咧就係建基於咧你嗰個嘅Window 嘅嗰個電池，即係嗰個電腦嘅電池嘅大細啦，同埋你嗰個嘅佢嗰個嘅嗰個即係一個慳電嘅嗰個策略係點樣安排㗎啦。係啦，咁咧蘋果咧咁當然啦，佢個優點咧就係類似 Linux 啦，Linux 咧就係未來咧你都係需要去學習嘅一個嘅 core skill 啦 ，OK？係啦，咁咧就都係值得學習嘅，係啦。系統咧就做得非常好啦，設備互聯嘅方面咧亦都非常之流暢嘅，例如啦你嗰個跨設備咁樣嘅剪貼簿啊，又或者係投屏啦，即係你嗰個Apple 嘅嗰個 mon 咧可以投落去呢個 iPad 嗰度啦，係啦。普遍咧佢呢個續航嘅時間咧都係比較長嘅，我見佢咧起碼咧都8至13、14個鐘都有可能㗎啦，係啦。咁咧就缺點咧就係咧貴啦，第一就係貴啦 ，OK？咁因為咧有部分嘅軟件貴啦，貴啦，OK？係啦，咁咧就因為咧佢嗰個銷售嘅策略就係咁樣啦 ，OK？係啦，佢就係有少少要賺你錢嘅嗰個嘅即係賺你錢嘅嗰個嘅意圖喺嗰度嘅，係啦，所以咧就賣得比較貴啦。同埋咧有部分嘅軟件咧係可能咧係唔支援嘅，係啦，即係好似我哋上堂嘅嗰啲軟件咧。有部分係唔支援嘅，你需要咧另覓方法咧去解決啦，係啦，但係咧事實就係咧大部分嘅呢個嘅programmer 咧係啦都係用緊 Mac 嘅，即係都係用緊蘋果嘅呢個嘅咁嘅筆記簿電腦嘅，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咧就係要去斟酌一下啦，係啦，我咧呢邊咧就冇話即係特別咧去建議啲乜嘢嘅，因為兩個唔同嘅生態咧都有佢個優點同埋缺點嘅，係啦。咁最重要咧就係自己用得舒服嘅啫，係啦，係啦。咁咧就呢邊唔多講啦。咁呢個筆記簿電腦咁當然又運行一啲電腦嘅 Apps 啦，OK？係啦，咁今集咧咁基本上咧就講到呢度啦，我就係講呢個頭嗰2個部分嘅啫，係啦。咁跟住咧第2個部分咧就係下一個視頻啦。係啦，咁咧就今集咧就講到呢度先，大家拜拜。